6個，佢會分別咧就係對我哋男隊或者白隊嘅。好，至於咧頭先我哋抽嘅其中一位 Mirror 咧，藍色 section Section 3 C 35嗰位朋友到咗啦係嘛 ？OK， 到咗啦，多謝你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玩閃避賽。琴日玩過一次㗎啦，已經企好咗。企定啦，佢哋企定啦。男隊就會每位成員企晒喺指定嘅圈裏面嘅，跟住咧白隊嘅 Mirror 就會係喺直線。我哋係咪有請佢哋企晒喺度？好，我哋而家先請白隊嘅 Mirror 進場。你哋進場嘅麻煩你哋一字排開。我相信你哋好多年翻返嚟㗎。應該冇問題嘅。難啦。我見到拉起晒衫袖啲已經係準備好啦。Hello。咁啊玩法好簡單嘅，總之 Mirror 如果係即係每一位 Mirror 有一個波啦，佢就攻擊嗰一位 Mirror 嘅成員。如果 Mirror 嘅成員接到個波咧，就可以得1分啦。接到就可以得1分啦。我要接啊！今次。避開或者接避開都得，好嘅。係啦，總之不被擊中咧，就係為之得1分啦。好啦，咁不如呢個時候由我呢邊開始先，好唔好？好，走。OK，咁啊 ，Norman 都 ready 啦，係咪？唔好打面就得啦。好似嗰啲棒球嗰啲動作一嘢發球咁樣。總之佢接到就1分，我都避到其中1分。有啲力喎。因為佢閃避到啊。係啦。咁所以而家咧即係男嘅係有1分，男隊。係啊。好，跟住到第2位嘅 Mirror。好似好大力喎，佢 feel 到。係啊。力喎。好輕而易舉，第一隻又係嗰個勁喎 Frankie。好2分啦。好，到第3位 Mirror 啦。哇！好似唔中喎。好似個時間停頓咗啊，慢嚟嘅。 send 呢個，唔喐我 send 呢個。好。係。掟落去啊！哇！係啊，出咗界啊！想打到，我想做效果啊！即係我哋有1分，我哋有1分，佢出咗界。到姜濤，好嘢！成功避到。佢唔能夠相信個波係咁慢嘅，掟過去。哎！哇！接到，有啲大力喎。係都冇所謂啦，總之係接到咯。咁即係話我哋男隊有幾多分啊5分。亦都唔該晒白隊嘅 Mirror。好，多謝你。因為你有輸1分啊，會啊，佢哋。好，跟住麻煩白隊嘅 Mirror 你哋過嚟呼啦圈呢個位置啦。呢啲準備好㗎咯喎。跟住就到代表住男隊嘅 Mirror，就睇下佢哋可以掟到幾多分啊！好，咁每人有1球。入軍選晒，軍選晒，軍選晒就見到一個喎，有一個本身發開小飛球嘅咧。企喺個波啦，我哋輸緊啊！一定要打中佢啊！我哋輸緊啊！佢出界啊！咁啊，跟住我哋由呢邊啦 ，Jeremy 呢邊先好唔好？準備啦噃！哇！有啲姿勢，大哥，哇！係咪都肯㗎？呢個球係。Jeremy 好似好鎮定，但其實有少少驚慌㗎，有少少發現嗰啲。第2個啦。個頭唔識控㗎。喂！哇！喐咗個呼啦圈，而家噴咗喺邊度？個呼啦圈喐唔係佢喐啊！嗰個單腳落地好玩啊！好 ，AK 唔望啊！你決定？哇！橫掂都係，梗係要有型啦！哇！
係鬥會話最好嘅心理戰術，點知唔成功，睇唔到佢。有人中頭獎係咩？係好嘢，多謝你嘅，我嚟啦！你要記住吸引力法則嚟㗎，你後邊都咁吸引㗎。好，小樹子，我哋係呢邊係有3萬，咁即係話係男隊勝出咗呢個。好啦，咁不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請12位嘅 Mirror，我哋一齊出埋嚟先，一齊一字排開，係啦。12位嘅 Mirror，我哋一齊喺中間。好啦，恭喜晒勝出嘅 Mirror，其實兩邊都好吸力啊，準程度都好高㗎啦。OK，咁即係話咧，男組嗰邊嘅 Mirror 咧，因為男組贏咗嘛，咁所以咧佢就可以得到簽名嘅閃飛球。冇錯啊，係齊晒12位成員嘅簽名，親筆簽名閃避球得過啊！我而家有請。好，大家都攞住先。哇，有簡單又唔同嘅頒贈儀式啊！哇！逐位頒俾佢哋。至於輸咗嘅都唔緊要，都有。我覺得都係贏嚟㗎。係啊，都係得到啦。佢哋摸過嘅，但係冇簽名嘅閃飛球。一樣咁